各位家庭觀眾，你哋好，歡迎收睇請 Sir 廚房，我係節目主持人程志美。首先介紹我今日嘅主菜先，就係呢個 Sony 3支嘅 G Lens， 分別係24mm 2.8光圈、40mm 2.5光圈同埋50mm 2.5光圈嘅。而配菜方面咧，就係呢一部咧 Sony A7C 嘅相機啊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廠方已經整好咗啦。咁啊，而甜品方面咧係呢個港式嘅酥皮蛋撻。咁而家我教大家點樣煮啦 ，Let's go！ 介紹翻呢3支嘅 Sony 嘅 G Lens 啊，好似電影鏡咁啊，不過就係 mini 嘅版本啊。3支都唔同焦距啊，但鏡身嘅 size 都係一樣嘅，用嘅 filter 嘅尺寸都係一樣49mm。支鏡嘅 size、重量同個蛋撻都差唔幾啊。雖然係咁細小啊，都有對焦固定按鈕啊，亦都可以 decay 個光圈環啊，方便拍片時收光圈可以更加順暢啊。配搭埋 Sony A7C 咁細嘅機身咧，我覺得就真係 perfect 似啦。正所謂，若要影得靚，要用定焦鏡，所以今次拍攝整蛋撻嘅過程咧，全程都用晒 Sony 最新呢3支嘅 G Lens 啊。由於今次煮蛋撻咧，拍攝過程咧都係我一人嘅製作，為求加翻一啲 camera movement 咧，所以我用咗支電動嘅搖臂同埋一個電動嘅雲台幫手。雖然係電動啫，但係都需要手動去調校部機嘅 balance。所以呢3支 G Lens 嘅 size 一樣之餘咧，重量都係好接近嘅，咁唔使每一次換鏡頭嘅時候咧都要調校我個 balance 啊。但如果咧冇呢類型嘅器材，又可以點樣解決咧？最好就係俾錢啲專業人士幫你去影啦，又或者揾啲男朋友、女朋友、老公或者老婆幫手揸機，藉此考驗彼此之間嘅感情。咁如果唔想考驗個感情嘅話呢，咁咪動支腳架咪得咯。最緊要用呢3支鏡拍攝嘅時候，構圖要夠正，內容要做好先。燈光方面咧就非常之簡單，因為呢個廚房咧唔係屬於我㗎，我係問朋友借嘅，咁所以咧唔想攞咁多嘢過嚟，我淨係用咗2支燈啊。喺我後面呢一支咧就係一支 Aperture 200X 嘅 LED 燈，我加咗個咧圓形嘅油光箱，而喺後面咧就用咗一支1:2嘅阿拉丁嘅布燈啊，用嚟補光同埋打 backlight 之用啊。拍攝之前咧，我會先分配好3支鏡嘅鏡位先。例如支24mm 會拍 wide shot 啊，同埋 top shot 啦；40mm 可以近少少咁拍，而50mm 就可以拍下 mid shot。今次嘅請 Sir 廚房咧，教大家整呢個港式嘅酥皮蛋撻啊！咁啊，酥皮蛋撻最緊要係咩啊？梗係個酥皮啦。咁而個酥皮咧就係用個油心同埋呢個油皮咧壓埋一齊，然之後將佢接，咁就好簡單就會完成㗎啦。咁我哋睇下個材料先。拍呢段咧，我係用咗2部 Sony A7C 嘅。第一部機用咗支24mm G Lens 放喺廚房嘅中間拍 wide shot，而另一部咧我就用咗支50mm G Lens 主要影我嘅半身。對焦方面咧，2部 A7C 都係用咗面部及眼睛對焦嘅。而家開始製作呢個油心同埋油皮，我會將啲材料咧倒落去玻璃嘅器皿度。點解用玻璃啊？因為我打咗燈咧，啲光咧滲入去呢個玻璃度咧，拍出嚟會好睇啲啊。若然你好耐係冇做健身嘅話咧，而你屋企咁啱有成套掠闊4咧，都不妨一用啊。又或者咧你冇乜追求嘅話，你可以用個膠兜或者湯碗咧都冇問題嘅。最緊要就係要整得好食。咁而家我準備拍個 top shot， 我用嗰支 Sony 24mm 2.8光圈嘅 G Lens 啊，咁我就收細咗一級光圈，盡量令到前後 sharp 位多翻啲啊。製作酥皮咧，首先要整咗個油心先。我先將油心嘅材料撈勻咗先，撈勻之後就將佢放上保鮮紙度攤平啊。然後咧將個油心放入雪櫃度雪硬少少先，跟住就可以做個油皮啦。咁啊將個油皮嘅材料撈勻啦。之後放上油心上面攤平，再喺上面撒啲粉，再放入雪櫃，雪到硬少少就可以開始做摺皮嘅工序啦。
拍攝呢一個接酥皮咧，咁我就用咗支 Sony 嘅40mm 2.5光圈嘅 G Lens 啊，咁我就會將部機咧就低翻少少啦，咁同埋側側地咁樣咧 pan 嚟 pan 去咁樣拍嘅。而家個酥皮麵團咧已經雪到啱啱好啊，咁我哋咧就要將佢咧接合。咁啊，首先咧就用支麵粉棍咧就慢慢壓開佢，之後咧就將佢碌翻開大少少，再將佢咧就接3節。然之後咧就將佢咧就放翻入雪櫃雪一陣間，等到硬度差唔多啦，我就攞翻出嚟咧，又再將佢碌翻開佢，又再接3節，又放翻入雪櫃，又等到個硬度啱啱好嘅時候，然之後我哋再碌翻開佢咧，就將佢接4節。就放翻入雪櫃，等到開皮嘅工序啦。咁而家拍開酥皮呢個 shot 咧，我就用咗支咧 Sony 50mm 2.5光圈嘅 G Lens 啊。咁我將部機咧就褪後少少，咁啊同埋咧中間翻少少咁去影埋佢嘅。咁而家呢個酥皮麵團咧雪到嘅硬度已經差唔多啦，咁可以開皮啦。咁咧我哋首先用個麵粉棍咧就將佢慢慢硬開佢，就唔可以太薄或者太厚啊。再用呢個圓形嘅吸模咧，吸出一個個圓形嘅皮啊！而家開始咧壓模嘅工序啦。咁啊，先將個酥皮咧兩面都沾少少麵粉，再放入蛋撻模度啊，手指都要沾啲麵粉嘅。慢慢將個蛋撻模一路轉，一路將個酥皮咧由底啊壓上去啊，壓到高出個蛋撻模少少咧就可以啦。拍呢個 shot 咧就用咗一支 Sony 40mm 2.5光圈嘅 G Lens 啊，咁因為呢支嘅可以近啲去影啊，但係如果覺得唔夠近咧，可以開埋部 A7C 嘅 APS-C mode 咧，就可以成大畫面1.5倍啊。而呢一個功能咧，拍 4K 畫面嘅時候，個畫質係唔會下降嘅。咁而家拍蛋漿呢個過程咧，我想咧一氣呵成啊，咁樣咧我用咗2部 A7C 啊，咁啊喺 Top Shot 呢一部咧就用咗支咧 Sony 嘅24mm 2.8光圈嘅 G Lens， 咁前面呢一部咧用咗50mm 2.5光圈嘅 G Lens， 用埋同一款機同一個鏡頭系列咧，後期調色咧都冇咁麻煩啊。製咗蛋漿就要將啲糖同埋水咧混合埋一齊，打到冇晒糖粒之後咧，就可以加入雞蛋同埋花奶同埋呢個混呢拿嘅香油，再打勻佢，之後就可以過篩隔咗啲泡，然之後將佢倒落去啊個蛋撻皮度啊，大概80滿就得㗎啦。千祈唔好倒太多啊！如果唔係焗嘅時候就會流晒出嚟，好恐怖㗎。終於可以焗啦！個焗爐咧要預熱啦，190度之後咧，就可以將蛋撻放入最底層咧焗8分鐘左右，之後就放上中間再焗大概6至8分鐘，見到個蛋漿凝固同埋個酥皮轉咗黃黃地色咧，就可以出爐啦。個酥皮蛋撻已經出爐啦，咁啊對好多朋友嚟講咧，整酥皮蛋撻嘅酥皮咧真係有啲難度啊。咁其實咧同攝影一樣啊，只要多啲練習，同個麵團咧產生感覺同埋呢個感情之後咧，自然咧就會整到噶啦。到時想整唔到都幾難啦。食翻個先。
哇，好味啊！總結翻呢三支 G Lens 配搭呢個 Sony A7C 咧，都真係幾正嘅。用嚟拍片，雖然個呼吸效應係幾大，一般用家如果要求唔係太高咧，我就相信問題係不大啊。我主張細機配細鏡，最好配搭埋細嘅腳架，用起上嚟咧就更加靈活輕便，幾適合用嚟咧 snapshot 拍 vlog 同埋開始對畫面有少少要求，但又唔想投資高檔次嘅鏡頭人士啊。我自己覺得簡單用嚟咧拍2 cam 嘅訪問，燈同鏡頭相機一個篋已經可以裝晒，都真係幾方便啦。同埋我個人都比較浮誇㗎，呢3支鏡咧配搭呢個 A7C 孭上身嘅時都真係靚仔嘅，成個人自信翻晒嚟，仲開始有啲飄添啊！